唐寧公開認愛，離婚多年後，終於再次迎來愛情。消息曝光後，即刻引起大批網民熱議。不少粉絲見到佢近日分享嘅照片同生活點滴，都紛紛猜測佢係咪已經揾到人生新伴侶。而唐寧亦冇再刻意迴避，大方承認身邊確實出現咗一位特別嘅人，令外界都替佢感到高興。回顧唐寧過去多年嘅人生路，可以話經歷過唔少高低起伏。當年離婚消息傳出後，曾經令好多支持佢嘅粉絲感到惋惜。不過面對人生轉變，唐寧一直選擇勇敢向前，將更多時間放喺照顧家庭、陪伴小朋友同經營自己嘅生活上。即使感情路上曾經受過傷，佢依然相信愛情，亦冇因為過去嘅經歷而失去對幸福嘅期待。近年嘅唐寧比起以往更加自在，經常透過社交平台分享生活日常，無論係旅行、工作定係陪伴家人，都能夠感受到佢散發出一種輕鬆同幸福嘅感覺。而今次公開認愛，更加令唔少網民覺得佢終於走出過去陰霾，重新擁抱屬於自己嘅新生活。雖然唐寧未有公開太多感情細節，亦冇刻意高調晒恩愛，但從佢嘅笑容同狀態已經睇得出，現時嘅佢過得相當開心。好多粉絲亦紛紛留言送上祝福，有人話見到佢幸福就放心晒，亦有人表示等咗好多年，終於再次見到唐寧展露發自內心嘅笑容。其實人生就係咁，冇人知道幸福幾時會出現，但只要保持希望，總有機會迎來屬於自己嘅春天。經歷過風雨之後，更加明白幸福得來不易。如今唐寧再次遇上令自己心動嘅人，相信對佢而言亦係人生一個全新開始。至於呢段感情未來會發展成點，會唔會開花結果，相信大家都十分期待。不過無論如何，最重要係見到唐寧活得開心，活得自在。幸福或者會遲到，但從來唔會缺席。希望唐寧今次可以真正收穫屬於自己嘅幸福，展開人生最美麗嘅新篇章。大家又會唔會送上祝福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睇法。